Hello，大家你好，今次嚟到第三集講關於 Buy to Let mortgage 咯喎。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啊，請到阿 Kenny 嘅 Cupcake Mortgage 噶啦。Hello，Kenny 你好。Hello，Eddie，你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好啦，首先第一個問題，如果業主想用現有嘅物業再融資，咁去買第二層或者第三層嘅投資樓，咁有啲咩策略要注意㗎？哦，冇錯啦。關於 remortgage 再按揭嘅業主咧，我哋需要留意幾樣嘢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個槓桿啊，個 LTV，因為銀行有好多產品推出啦，可能借到6成半、7成半、8成半以上或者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留意翻自己嗰個現金流啦，究竟承唔承受到壓力？咁 嗯 LTV 越高嘅話咧，即係話個利息會越高啦。咁亦都令到實際嘅供款咧都會越高嘅。當喺加息週期嘅時候咧，或者我哋買咗樓之後未有租收嘅時候咧，對個現金流咧係有一定嘅壓力嘅，所以一定要留意住呢一樣嘢啦。第二咧，講開個現金流咧，就要留意我哋先計嗰條數係點樣樣啦。我哋喺決定做呢個項目之前，我哋要計乜嘢數呢？就係要計下我哋手頭上有幾多嘅現金啦，加上我哋可以借到幾多錢啦，然後呢，就去衡量我哋可以每個月供款嗰個現金流可以有幾多。咁嗯。就千祈就唔好話，我諗住買一層一層先算，咁就會令到個現金流咧亂咗咧，咁你下一層就會好難行，好難做噶啦。所嗯。以亦都係對應翻第一條，就係話唔好借咁多，就令到嗰個現金流咧可以寬鬆啲，咁去做第二層。然後就會都要考慮埋咧，我哋每一層樓買個價值啦。咁如果借得多或者借得少都好，咁如果買層樓貴嘅話，借嘅錢就會多啦，亦都係令到嗰個供款現金流咧又會有影響啦。同埋記住，我哋係呢個長遠性玩嘅，我哋就唔係話一次過我哋買晒3間就收工咁樣。我都係建議咧一間一間咁去處理。咁就如果唔係咧，變咗一次個煩惱咧，一次嘅乘三咧，就未必會我哋會咁容易操控到咯。最後咧就要買個保險，保險都緊要嘅，因為咧除咗頭先講嗰個突發嘅加息週期啦之外咧，可能會突發有維修嘅喎。咁維修嘅話，又會對現金流做咗個壓力。咁所以咧，保險呢樣嘢咧，我哋包括landlord insurance 啊，保障翻如果個租客唔交租啦，突然間嗰啲法律責任啦，或者突然間屋企入邊個譬如 boiler 壞咗啊，或者突然間可能個水管爆咗啊，嗰啲 content insurance 啊，building insurance 啊，嗰啲都係好緊要嘅。哇！我覺得好多投資者係有好多個 point 係之前冇諗清楚嘅，多謝阿 Kenny 提醒。係。咁好啦，咁究竟第二條問題就係、究竟好唔好連租約買呢？連租約買係好嘅，有好處咧就係、可以 day one 啦，一攞鎖匙就係已經收緊租㗎啦。咁亦都個租客可能住慣住熟啦，或者我哋可以免卻咗再去揾租客嗰個成本啦。除咗 council tax 啊、賣廣告啊，或者我哋要去做個新租客嘅 referencing 啊等等。咁但係都有唔好處嘅，要注意嘅就係咧，我哋唔知而家嘅租客住緊啦，或者佢住成點樣啦，咁樣呢個咧就要靠我哋買樓嘅時候同律師啦，透過律師溝通啦，或者透過佢而家用緊嗰個 letting manager 嗰個租務管理去到溝通，究竟文件究竟齊唔齊啦？或者之前佢個所謂嘅 condo 住得好唔好啦，佢個嗯。交租記錄啊，或者維修情況啊，各樣等等咧，我哋都要睇清楚先。呢個咧，如果可以有齊文件，律師溝通良好啦，或者租務管理有合作啦嘅話，然後我哋能夠睇得清楚咧，所以就去決定連租約賣咧。都係一個好主意嚟嘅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，好似好方便咁喎。係
好啦，咁第三條，咁你會俾啲咩意見，想由自住業主慢慢咁樣轉型做物業投資者嘅朋友啊？哦，你呢個問題都已經帶咗個答案啦，就係慢慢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就係頭先就係話，如果有呢個計劃嘅業主咧，唔使心急，就唔好一次過買3層，或者我目標係買5層，就一次過做晒5層。因為咧，對於買樓收租呢個計劃咧係長遠性嘅，要一層一層咁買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會煩惱咧，一次過乘3乘5咧就好難搞嘅。第二就係自己事前要做好個準備啦，條數要計清楚啦，個計劃要有個長遠性啦，要有耐性嘅。第三咧就係一定，我覺得一定嘅就係要揾專業去幫手啦，因為按揭我哋有按揭顧問，買樓有買樓顧問，租樓又有租務顧問，每一個都係一個行業嚟嘅，佢能夠成為一個行業，就會知道有幾複雜。所以我哋如果業主要穩陣啲嘅話呢，就真係要請教呢啲各樣嘅顧問呢，去了解清楚多啲，問多啲關於呢啲佢哋內容啊、細節啊，咁就確保唔好有魔鬼細節係漏咗，令到呢自己有損失，或者呢拖咗時間，拖住咗自己嘅步伐，同埋拖住咗個士氣最緊要。如果唔係咧，買第一層好多棘好多棘啊，好多棘啊，咁第二層你就會唔想噶啦，第三層你就放棄噶啦。所以最緊要起好個頭。真係多謝晒呢啲非常之好嘅 tips。首先就係做功課啦，有耐性啦，同埋有專業嘅意見。係啱晒。Thank you 晒你，Kenny，多謝你今日嘅 Ivy 嘅邀請。OK，拜拜。拜拜，Thank you。